OK，各位九龍東嘅朋友、黃大仙嘅街坊，我哋東頭東尾嘅蘇伯兄弟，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啦，我哋嘅眾樂會關注組啊，咁翻嚟啊，講翻啲黃大仙嘅事務啦。咁錄影嘅時間而家係6月1號啦，咁係6/4嘅前夕啦，咁亦都係呢個嘅晚上嘅9點54分嘅，咁今日禮拜日啦，好似我禮拜日嚟開咪嘅咁晚上。黃大仙社區事務啦，喺呢個嘅20號啦，即係叫復述翻啦，御港灣啦，有老人家啦，係冇記錯係2座嘅咁樣，有老人家啦，因為身體不適啦，係消防破門而入，救出送院嘅，真係好似破地獄維斯亞咁啦，真係有人係去到攞嗰個叫做心臟起搏器咧，喺度為嗰個叫做老人家咧去到搏嗰啲即係心臟喺個心口嗰度因為老人家唔想仔女交咁昂貴嘅電費，香港嘅天氣又特別炎熱，加上韞喺個屋企嗰度，亦都係你知啦，我哋嘅而家新起嗰啲全部啲樓啊，近呢20年起嗰啲樓啊，嗰啲叫扮豪宅咁樣啦，全部都係玻璃幕牆嘅設計，係咪啊？咁你嗰啲日照嘅時間咁長，同埋你係中午嘅時間啊，或者上晝時間，係嗰個係高溫嘅熱度，係嗰個叫做溫室嘅溫室效應，直接射入個室內嗰度，咁你會令到間屋嗰個熱度係變咗係蒸爐咁變咗，即係你分分鐘抖乾，即係叫做濕蒸燒賣叫做濕蒸抖水餃咁樣噶啦，就變咗。咁所以就係話老人家一個婆婆咁樣，跟住就真係好似衛斯亞喺破地獄咁樣，救金燕玲咁樣啦，擒上去111、2、1、3、1、4掌上壓咁跟住就心外壓，跟住就同埋呢啲佢有啲心臟起搏器喺度為咗個老人家去急救。去到呢一個好得意喎，佢喺現松山嗰個就唔係送去伊利沙伯醫院，送咗去聯合醫院喎，佢都喺樓下啦聯合醫院，最尾係救得到嘅因為你即係過分熱加上長者又中意飲茶啊，中意飲嗰啲叫做濃茶嗰啲之類嘅，好少我話飲清水飲清水咧你起碼都會叫做解渴啦，或者有啲電解質飲品啦，係咪先？咁啲電解質飲品係你係咪個人係咪會更加自然會喺你個血液嗰度啦，會製造水分咧，會好啲咧會唔好慳啊！有時啲嘢即係年紀大，同埋喺呢啲地方室內地方，即係你真係要開適當嘅冷氣，或者你開窗開條罅仔，咁你跟住你再開冷氣會唔會即係會係好啲咯咁樣？咁好啦，第二件事啦，23號啦，係啦23號，現松同埋第2同第3件事係同一單嚟嘅，現松山啦，有警察上門調查啦，係關於家庭糾紛嘅，喺呢個現松山啦，喺呢個嘅第5座啦，有警察上門調查啦，即係因為照顧長者嘅問題啊，有一個係兄弟嚟嘅咁就係有一個叫做女屋主女業主嘅兄弟啦嘅叫做兄長啦，因為照顧母親同埋父親嘅問題啦，老人家佢特登係攞嚟香港傾談呢件事情啦，傾談嘅期間咧，佢喺現松山嘅比較高層嘅，就樓下嘅單位就驚啦，喺晨早流流叫做7、8點嘅時間。點解咁嘈嘅咧？佢將一張叫做嗰個兄長啦，係叫做係雙程證嚟香港嘅，叫做或者係佢係叫做嚟香港旅遊咁樣啦，但係暫住喺阿妹屋企啦，同埋啲屋企有2個後生啦，兩個都係女嚟嘅嗰個女嘅業主啦，趁個男主人出咗街翻工啦，因為係23號係正常係禮拜5嚟嘅，係正常翻工時間啦。翻去公司後先嚟發難跟住係將屋企嘅嗰個叫做組合櫃啦掹咗落嚟啦，跟住就連埋嗰個電視機都打爛咗啦，連埋一個叫做仿雲石嘅玻璃餐台，即係仿雲石面啊，嗰啲玻璃餐，即係你明唔明我講咩？仿雲石面嗰啲開合嗰啲玻璃餐台咪開得大嘅，係成張打碎咗咁所以就係話樓下聽到見狀，樓下嗰個係38樓嚟嘅，聽到樓上39樓好嘈，好大鑊啦！晨早流流點解？喂，我人都未瞓醒，我一係求
求警協助，咁啊揭發咗呢一單三母女係頂唔住嗰個叫做舅父，咁啊所以就係話呢單嘢就係因為大家即係為長者嘅問題就傾咁樣傾，所以就係話呢啲嘢係咪中港嘅家庭嘅矛盾咧？係咪我哋即係而家我哋嘅社工？仲要我哋呢個社工註冊局仲要係宣誓嘅，即係向住某一啲旗幟去宣誓嘅。有冇能力？就算唔好話有公屋同居屋啦，會有啲老人家呢啲嘅心理治療嘅問題啦。就算係中港嘅家庭，就算係可能住現松山呢啲位置，都係要去處理嘅咁樣樣，都係要去了解下嘅。咁第四啦，咁係幾時啊？嗰、個毆打呢個嘅菲傭姐姐係幾時啊？嗰陣時大概星期五啊。哦，即係30號啦，係咪？係啊係啊。係咁啊亦都係啦現松山啦，咁亦都係有特殊學校嘅，即係初中嘅學生啊，好溜溜瘦瘦嘅，可能有啲好多街坊都認得個小朋友嘅，佢剪個冬菇頭啦，咁佢到好高嘅，都幾高嘅，同二奶搞到咁高嘅，咁啊有個但係咁佢冇辦法，咁佢係有啲問題嘅，所以就係話有個長期有工人姐姐要湊佢落去，咪下面咪嗰個木輪街嗰度嘅，咪迴旋處嘅，要喺嗰個位度上車，即係上嗰啲學校嘅專車，咁啊變咗係嗰個小朋友就唔知忍唔住啦，就係有啲咩事撞咗掣啦，咁啊無啦啦就出走廊屋企出門口出走廊嗰下咧，即係聽就睇到翻啲閉路電視啦，咁聽翻就話冇問題嘅，一入 lift 咧就開始叫做對嗰個叫做矮嘅菲律賓姐姐咁就係摸手摸腳啦，但係一去到差唔多出 lift 嘅時候咧，咁就打啦，一兜錘打落去佢後尾枕嗰度啊，真係嗰啲可能無情力咁樣，咁所以就係話呢個小朋友係咪要去我哋要去點樣處理咧？咁即係照顧精神病嘅患者嘅時候咧，我希望啲父母咧叫做要俾多啲耐性。冇辦法喺居家住嘅話咧，真係要去送去一啲叫做院舍，係咪可以有啲院舍係咪可以又可以學習之餘又可以叫做居住啊？係咪有啲適當嘅藥物係咪可以俾佢食咧？咁樣咧，係咪有冇㗎？即係有啲院舍係可以㗎嘛，香港係有啲院舍係可以叫做長期去收容呢啲咁啊，或者係我哋叫做向翻呢個嘅社會福利署申請翻呢一啲嘅錢，或者係咪可以對啲人有啲幫助咧咁樣？咁好啦，咁啊跟住最近啦，咁亦都係喺漁港灣啦，我哋東頭漁港灣啦，發現有雀鳥嘅屍體啦，咁啊管理處啦，咁啊就開咗即係新鴻基啊。開咗新鴻基嗰個清潔嘅承辦商啦，咁啊喺20號係啦，早2個禮拜日咁啊檢走咗啦，咁啊注意啦，咁啊檢走咗2隻叫斑鳩嘅屍體啦，咁樣啦，咁啊佢哋喺呢個嘅漁港灣嘅5座啊嘛，低層單位啊嘛，係咪？低層單位咁啊檢走咗啦，咁啊檢走咗2隻嘅雀鳥屍體啦，咁啊咁啊，亦都呼籲翻啦，餵白鴿啊、魚下食物咧，咁亦都係即係阿眾其實都係成日都係呼籲噶啦，同啲街坊講就係話唔好再餵飼野鳥啦、野生嘅動物啦，咁啊不但會影響鄰里嘅衛生環境啦，咁亦都係好容易有蛇蟲鼠蟻啊，即係有蛇出現添啊，咁啊導致即係或者可能雀鳥太過依賴餵食咧，咁啊削弱咗佢哋嘅叫做覓食嘅功能咁樣啦。咁最後一樣嘢啦，咁阿眾亦都想提發啦，咁啊今日就6月1號啦，咁啊琴日咪端午節嘅，咁啊再早2日，咁啊禮拜4、禮拜5即係香港都係落雨啊嘛，亦都係打風不成嘅3日雨，咁啊換嚟嘅前日就有一個叫做黃色暴雨警告啦，係咪啊？係啦，喺黃昏嘅時間，咁啊黃昏嘅時間咁啊早2日就走清涼，琴日嘅端午節咧亦都係一個清涼相對。近年嚟相對清涼嘅端午節，咁好啦，今日就你天氣比較炎熱，喺大概係12點半至1點半呢段時間度啦嚇，咁啊喺我哋漁港灣啦，咁啊二座啦，咁亦都係有一位老人家咁啊樓下好犀利啦，重裝備黃大仙消防局嘅細搶救啦、小搶救嘅救火車啦，一架黃大仙差館嘅衝鋒車啦。
咁啊仲有一架救傷車啦，叫做呢個嘅伊利沙伯醫院嘅救傷車啦，仲有聖約翰救傷隊嘅嗰個救援嘅電單車啦，齊集晒喺我哋漁港灣嘅下面迴旋處。咁就係要為咗救一個老人家、二老人家，咁啊因為嗰個天氣實在太過酷熱，令到我哋一位叫阿李太咧，咁就係佢係呼吸困難啊，咁所以就係話急救嘅醫療人員咧，即時係同佢做呢個嘅呼救啦。咁啊唔需要送院嘅，咁啊叫做逗留咗大概係10零分鐘、20零分鐘到啦。咁啊最尾係救得到呢位阿李太嘅，咁係佢即係救翻佢生命啊嘛。所以就話天氣持續高溫，咁係咪我哋係咪要小心咧？咁樣咯，好冇？好咁啊！黃大仙嘅事務暫時嚟到呢度，咁我哋或者再有其他嘢嘅話咧，我哋會再下一次會再翻嚟再補充嘅。咁啊都係好多謝各位嘅街坊喺唔同嘅群組，亦都多謝我哋管理及物業衞嘅團隊喺黃大仙啊、黃大仙龍翔道以南啊，例如現松山啊，同埋呢個漁港灣嘅兄弟。咁啊叫做提供資料，咁亦都係多謝各位嘅街坊去關注。其實有你哋嘅關注，即係話繼續對我哋以前過去嘅第6屆嘅黃大仙嘅區議會嘅人嘅信任。咁啊點解唔揾而家我哋嘅人唔揾現任嗰啲咧？咁大家心裏有數，但係亦都大家知道係咩事情咁樣。咁好啦，咁我哋下一次節目再翻嚟，我哋會希望繼續大家留言、點讚、訂閱同埋分享，多謝各位。